好啦，咁咧我哋做翻個熱身圈先。嗱可能有啲新同學咁記住，我哋做嘅時候記得係要挺胸收腹，舌頂上顎，唔識頂上顎嘅就掂含住自己條脷。OK， 提肛即係你當好似急要忍，唔好趌囉，記住唔可以趌住囉柚咁樣行，唔好扮鴨仔成隻鴨仔屎忽趌起咁去行，呢個一定係泄咗道氣嘅。我哋反而係要收個腹，少少收腹嚇，凹翻落去，囉柚唔好趌。咁嘅時候咧，你哋就會好啲嚇。咁啊，同埋舉手嘅時候，我見好多同學以前咧就扮咗隻雀咁樣上，係錯嘅。咁樣上係完全冇效嘅，一定要前邊上，係啦。咁啊，盡量係舉高，但係唔好用力，唔好蹬直隻手，唔好硬，唔好托天。而家咁就啱啦，係啦。咁啊OK， 係啦，好，咁我哋而家開始，係，好啦，前面嗰啲都行得噶啦，唔使等啦，係啦，一路行啦，係啦，唔好用力，放鬆，係啦。冇錯啦，你覺得隻手好冤，如果好冤到忍唔住嘅，你就放低佢一陣，即係回一回，放低佢，然後跟住攞翻上嚟，咁你就會覺得會好啲嚇。咁如果你話持續，你都可以1分鐘唔放落嚟嘅，咁啊可以做足1分鐘時間嘅自己平時。咁做呢個運動嘅好處咧，其實首先就可以修正翻我哋嘅脊骨，冇咁容易寒背啦，頸椎同腰椎會放鬆一啲啦。同埋咧，你行得正確嘅話，你會發覺個大髀膝頭係好自然咧，就拎起，腳踭係好輕鬆，係掂到地，係好自然拎起隻雙腳去行路，就唔會拖住個地下行嘅，力唔喺晒嗰個前掌度嘅，係好自然，腳踭腳掌去印翻落個地下度行。好，我哋推兩邊飛機，係啦，手中指向上，向天，係啦，放鬆，手踭唔好完全蹬直先，係。手掌度，你覺得打開個手掌，覺得個掌心好似有個氣感，有一啲嘅感覺喺呢個掌心度。一樣係要挺胸收腹，個身不變。好啦，返埋自己嘅機場啦。咁我哋開始下，做翻啲簡單嘅手部先啦，放翻鬆，我哋扣手。記住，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係摩拳擦掌式嘅去推自己個手腕，明唔明？唔好喺度兩邊擺，你會做完之後隻手好冤好攰，唔啱嘅。我哋係做完之後個手係輕鬆嘅，所以你係扣咗手指之後去推。記住兩隻手掌係相對住嘅，掂嘅，唔好離開咗，因為以前好多人都係咁樣做，係雙手腕嘅，反而我哋係掂住，但係唔係用力揸實，唔好擺隻橙喺中間榨汁咁咧就會放翻鬆佢，你會見到好似個圓球喺度轉，你會發覺個喺度轉，有個波喺度轉咁嘅感覺，你就做得係啱啦。係啦，放鬆放鬆放鬆，冇錯，唔係求快脆，係要做得順暢，即係你唔好噗咁啊！但係你唔知做咗乜，唔啱噶吓。我哋係要流暢。你見我好似好快，其實係因為佢順，咁你就會覺得佢快，係啦，你會覺得佢
做緊個圓圈嘅動作。好，我哋將手指褪一格啊。頭先右手係上嘅，而家就左手係上。總之同頭先唔啱唔相對嘅就啱啦。跟住再做一次，係啦。因為我哋做運動咧，講過好多次啦。平時冇做嘅嘢就係運動，你日日都做嗰啲咧係勞動嚟嘅啫。好，我哋叉腰，好啊，左手拎出嚟，係隨手轉掌，係放鬆，意念喺個手指手掌帶個膊頭轉，係啦。好，反方向。OK， 好，右手垂低轉，放鬆條腰啊！雖然叉住咗條腰，但係都要放鬆佢，一樣係要提氣挺胸，唔好寒咗背去做。好，反方向。因為如果做呢啲動作你唔挺胸嘅話咧，我哋嘅肩胛唔係一個好嘅角度咧，我哋越做得越多就越傷噶啦。所以一定要挺起胸膛，令到我哋個關節喺個正確嘅位置，同埋我哋放鬆個身體，隨意擺動咗佢，唔好硬食咗道力。好，放鬆，好，雙手叉腰，我哋做下頸部。做頸嘅時候，記住意念喺下巴，下巴向左，好，擺正，下巴向右，擰過去，望你嘅右邊，係，好，擺正，再嚟一次，向左。好，擺正，右，好，擺正，好，垂頭，好，擺返上嚟，記唔記得要褪少少出去，下巴要褪少少出去，落去嘅時候可以呼吸講到嘢嘅為之正確。好，擺正，望天，我哋係唔好縮頸，記住唔好用頸力，係下巴帶個頭上去。好，擺正，再嚟一次，上。好，擺正，側左，好，擺正，側右，好，擺正，放低右手，側左。好，擺正叉腰，放左手，側右，將個頭放鬆，好似跌咗落去咁。好，擺正，好，雙手叉腰，記得挺返起胸。我哋做一個鬆弛動作，放鬆，轉圈。好，反方向。好，擺正，係啦，唔好不停咁
喺度轉啊，好似有冤情揈發水咁樣。咁轉得多咧，其實就好傷個頸椎嘅。咁同埋咧，唔好用力去轉，轉得多亦都會磨蝕咗我哋個椎間盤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本身自己血壓唔係好穩定嘅時候咧，自己留意，如果係好容易暈，就要即刻停。做頸部嘅運動一定要係安全，同埋自己要放鬆，唔好緊張。同埋你總之你叉翻住腰，挺翻你胸，咁令到自己個人保持一個正確嘅姿勢，唔好整傷咗自己，咁就 OK 噶啦。好，咁我哋做多少少熱身，張開，打肩，拍命門 ，OK， 好，轉，放鬆，用個腰，用個身去帶個手去轉。好，大包，啱啱架底下低 ，OK 呢個位咁當然啦，因為你打唔到咁高嘅，所以盡量架底位置下 ，OK。OK， 好嘅，好，我哋打手，OK， 一左右下，好，腹股溝大髀。好，嗱，呢個咧就要曲少少腳，打膝窩後面膝頭哥後面，打呢度OK， 好 ，OK， 得，因為唔係打大髀嗰個，因為如果打大髀咧，通常咧係就會打我哋垂手指尖啱啱好掂到嗰個穴位風市，咁你就要變咗，你要因為打唔到嘅自己咁樣打，你就要曲少少身，隻手先夠長，啱啱好先至打到兩邊大髀嘅。咁你先打得應嗰個穴位啊，知唔知啊？係咪個個都小雞仔咁樣咧？係 ，OK， 好啦，係啦。咁扮完雞仔，咁既然打咗外面啦，咁啊我哋打埋裏邊啦，都係啦。咁一定要坐少少馬，呢個咧就要擘開少少腳，曲膝，坐翻少少馬，咁樣啦，係啦，應該好痛下嘅，係啊。因為打得少，係啦，所以應該幾痛下嘅。OK， 好，係啦。咁通常都係對自己都心狠手辣嘅，我見你哋個個對自己都係打得好硬嘅。但係因為呢啲位置打得少咧，係真係會痛啲嘅。外面呢啲係啲筋強啲咧、實啲咧，你打落去就反而舒服嘅。咁但係都係好嘅咁當然啦，咁既然拍開，我哋繼續拍落去膝頭哥。咁呢個咧自己要做，但係唔好烏身。因為我見到啲同學咧做下就唔知攰啊定係習慣咧，就咁樣去做嘢啦，傷咗自己污住咗、翳咗道氣。所以有啲同學就做下運動嘅時候，可能心口翳悶啊各樣，因為我哋有橫膈肌喺度。咁你自己扼住咗，咁就你做唔到腹式呼吸，亦都做唔到胸式呼吸，因為你已經頂住咗。因為無論係我哋做胸式呼吸嘅時候，我哋挺胸個橫膈肌會向上，咁我哋先吸多啲氣。我哋如果做腹式呼吸，崩落個肚嘅時候，我哋個膈肌係會去落，係嗰下會落嘅時候，咁我哋個肺係會吸多啲氣咁但係你而家你頂住咗佢，彎住咗，鎖住咗咧，就真係唔上唔落啦。
冇啦嚇，咁所以咧就頂住咗。咁所以我哋其實做運動好多時，我哋都係要挺翻胸穩陣啲。咁當然有啲動作可能要烏身，但係烏完身跟住係要挺翻嘅，唔會不停係烏住喺度嘅。不停烏住喺度咧就烏咗喺度地下噶啦。咁所以我哋坐低個馬，啱啱雙手可以拍到膝頭哥，係啊。好，外面裏面，OK， 好，係啦，咁就不知不覺咧，如果做得多咧，其實就練埋個馬步，咁隻腳啊無啦啦又有咗力噶啦。OK， 好，咁我哋鬆下隻腳先，坐低。係啦，坐唔到自己揾凳啊，係啦，好，我哋收埋雙腳，腳板對腳板，係蝴蝶飛，搖下先，係啦，放鬆放鬆放鬆佢，係啦，好，咁我哋收埋佢，我哋吸氣挺胸，呼氣落，慢慢落，係啦。你覺得有牽扯感就已經得㗎啦，其實。好，吸氣上，記住停留嘅時候一定要保持呼吸，唔好閉氣。好，吸氣，呼氣落，唔好寒背，我哋盡量唔好寒背。好，上，係啦，因為你寒咗背就頂住咗道氣啦。係啦，有啲同學就已經係啦，閉咗氣或者咧污咗啦，一污咗你就壓咗喺度啦。所以點解一定要第一下點解要吸氣？冇呼氣嘅。因為你吸氣就要挺胸，呼氣嘅時候你就會放鬆啲筋落去，但係唔係叫你寒咗背落去。係啦，一定要呼吸正確，如果唔係咧就會出咗偏差噶啦。係啦，好。上所以你記住個口訣就係你一上吸氣，落就呼氣咁你基本上就唔會出事，係啦。再嚟吸氣，呼氣落，落嘅時候我哋係諗住心口落，唔好搏命耷低個頭，假象嚟嘅啫。你以為自己落得好低，冇意義啊，因為我哋拉筋係同自己嘅啫，唔好同人比較，人哋成趴晒喺地下，對你係冇影響嘅，因為唔關你事嘅，係咪？拉筋係拉自己嘅筋。好，吸氣上，再嚟一下落，呼氣啊！記得個鼻呼唔切就用個口幫。停留嘅時候慢呼慢吸。好，上。呢啲動作咧，有時喺屋企咧可以自己揾個牆咧，靠牆咧，褪到自己最後，跟住咧就將兩隻腳揦到最埋，然後冇得褪啊嘛，亦都冇得落嘅，落唔到噶啦。如果你係鎖住，如果你啲筋係緊嘅話，鬆嗰啲梗係咩環境都做到啦。咁要嚟做咩咧？就要嚟撳兩邊嘅。因為你後面有得靠嘅時候你就做到噶啦，而家冇得靠嘅時候你哋一撳咧就會跌嘅，應該你會覺得坐唔穩嘅，係啦，咁就覺得成個不倒翁咁樣噶啦，喺度搖搖擺擺。但係如果你喺屋企自己做嘅時候咧，其實不妨咧就咁坐喺度靠住牆去睇電視咯，咁就唔使摁噶啦，兩隻手擺喺個膝頭哥上高，輕輕俾少少嘅重量佢就得噶啦，唔使好大力嘅，其實你擺喺度你已經有感覺噶啦。因為你手都有幾斤重啊嘛，都冇都有幾磅啊，係咪啊？咁你哋就會覺得呢啲會扯啦，係啦。咁記住做得越耐，放出嚟嗰下，慢慢解鎖。如果唔係唔識喐噶啦，
係啦，你慢慢將佢慢慢好啦。而家大家可以將佢放翻出嚟，係啦。因為做呢啲動作，因為做得太耐咧，你知我哋個個都咁年輕噶啦，咁啊，所以咧啲氣血係爭緊啲嘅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做啲動作固定得太耐咧，又唔係好養到啲筋，咁我哋要俾佢慢慢舒展翻出嚟。如果唔係咧，你會覺得好唔舒服噶，變咗你突然間拎出嚟咧，係好容易整親嘅啊。咁所以我哋就要小心。好，我哋記唔記得點扭計啊？係啦。蹬下個膝窩，係啦，兩隻腳係輪流做落去，因為你一齊做係發唔到力嘅。但係小朋友扭計就係佢哋就係左右，係啦，咁你就會放翻鬆隻腳啦。OK， 好啦，咁順便教埋大家，因為以前可能教過其他同學嘅，但係有啲新同學就未必學過鏗腳趾，係啦。撞擊下佢嗱，兩隻腳好似放鬆 V 字咁樣，然後合埋佢撞，嗰下係碰撞落去，但係一碰跟住就要放鬆啦，係啦，少少痛好啦，唔好咁搏命啊，係啦，因為少打少撞咧係有少少痛係正常嘅。OK， 好，我哋跟住再收一次。係啦，咁應該會大家都發覺隻腳鬆啲啦，係咪？係啦，因為其實好多時鬆筋，我哋唔使死路一條咁做死個動作噶，我哋要係好多嘅熱身之中嘅熱身，鬆筋之中嘅點樣去再一個熱身嘅鬆筋，我哋就可以幫助自己再鬆一啲嘅。咁而家你再做呢個嘅時候，你就發覺係比頭先已經係輕鬆咗啦。好，我哋再嚟一次吸氣，呼氣落。係啦，你就會發覺容易啲啦，又會拉得深啲啦。好，上落，記得保持呼吸。好，上落。好，上，好，我哋伸出左腳，係啦，好，我哋將我哋右腳擺喺左腳嘅上高，轉下個腳踝，腳趾，係啦，順時針、逆時針做佢幾下，放鬆下，放鬆去做啊，唔好大力去扭啊，唔係陣間揸住嘅時候，我揾白膠漿幫你黐㗎咋。好，收埋佢到最入，拉個腳背，係啦，我哋放鬆，等個腳背晾喺個大髀上高，放鬆嘅手係扶住佢得，但係唔好捉實，慢慢等佢拉翻鬆個腳背，扯，你會覺得個腳背有啲扯。OK， 好，跟住我哋放落地下，係啦，好啦，我哋吸氣，呼氣落。上落，我哋盡量腳趾自然向天，係，但係唔使好用力咁樣。好，上，我哋盡量將隻腳係擺喺地下，但係唔好翹咗落下低先，因為咁樣咧，其實偷咗雞嘅，你拉唔到嗰個伸出嚟嗰隻腳嘅變咗。好，我哋吸氣。落，係啦，上，轉吉，係啦，轉下隻腳，又轉晾起上嚟，轉下佢，順時針、逆時針咁轉下個腳較腳趾，係啦。好，收埋，晾一晾，係啦，由得佢腳板向天，係啦，做到慢慢都唔使急嘅，係啊，
冇得揀嚟嘅呢個係啊，因為你平時你呢個腳教你哋都係硬，咁順便拉一拉係啦，因為你好少做呢啲咁樣，因為呢個做呢個拉嘅時候，其實你小腿嗰個前徑肌係會拉扯到側邊嗰度嘅，係啦。因為你哋做唔到嘅時候，點解咧？做唔到就係因為呢組肌肉緊，你哋就會做到咁樣啦，扯到上嚟啦。但係一路鬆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低啲㗎啦。咁當然啦，去到最低嘅時候，你就會掂到地啦。係啦，慢慢唔使急嘅，係啦。OK， 好，我哋放喺地下，係啦，放鬆吸氣，呼氣落。上落，記得上吸落呼下，停留嘅時候保持呼吸自然。上落，上，好，我哋擘開雙腳，係啦，擘得幾大就擘幾大，唔緊要，隨意，係啦，總之要坐得穩，唔好擘得大得嚟坐唔穩，係啦，好，咁我哋最主要其實就拉內側嚇，咁拉下呢啲位等佢嘅嚇，咁我哋盡量坐直，就唔好寒得咁誇張，如果唔係咧，自己條腰骨咧都會好冤。好，我哋向前吸氣落，呼氣下，落嗰下呼氣，吸氣上，落，上，再嚟一下落。吸氣上，好，好緊呢 ，OK， 好，我哋俾你收一收，跟住做呢一個等生仔咁樣吓，啱啱好一個腳位，係啦，咁就啱啦，好，我哋又唔係等生仔，真係坐喺度。好，就係做頭先嗰個位置，我哋向左邊，自己嘅左邊放鬆，係啦，係啦，放鬆佢，唔使用力，由得佢跌落地。好，擺正，好，放鬆。嗱，放鬆嗰陣呼氣，唔使咬實牙根嘅，咪陣間窒息㗎啦。係啦，由得佢放鬆。好，擺正，再嚟左邊，好，擺正，右邊，係啦，好，擺正 ，OK，放一放出去。再擘翻大，係啦，你就會發覺更加大啦，係啦，你應該會發覺自己比頭先擘得更加大噶啦，已經可以比頭先。OK， 好，我哋吸氣，再嚟喺前邊落，上，落。上，再嚟下落，
好，上我哋嘅左邊落，上右邊落，上前邊落，上左邊落，上右邊落，上前邊落，放鬆嘅人，你覺得嘅腳扯，唔好覺得其他位置扯。可能有啲同學都會覺得條腰扯，但係因為可能咧就係寒咗背。好，上 ，OK， 慢慢收翻隻腳嚇，慢慢收翻隻腳嚇，因為頭先做得耐，係啦，慢慢收翻埋嚟，好嘅。我哋又扭下計先。好，我哋睇下挑戰下少少難度嚇，左腳擺後，係啦。我哋盡量咧將個膝頭哥擘開嘅，擘得幾多擘幾多，唔緊要，即係唔係咁樣拍埋。係盡量七字咁，係啦，係啦，唔使夾硬嚟，唔好夾硬嚟啊，係啦，就係擺個姿勢咁啫，好似劉翔跨欄咁嘅啫 ，OK， 係啦，你見人哋啲100米跨欄就係咁嘅姿勢噶嘛，就係咁嘅動作噶咋，係啊，我哋影完張相之後，跟住自己 P 上去個欄杆度就得噶啦，啊 P 上去係啦。即係黐上去咁解 ，OK， 好，我哋慢慢收翻嚟，係啦，轉第二隻，係啦，冇錯啦，係啦，咁啊，放鬆佢，等佢自己拉翻鬆佢，係啦，總之你擘得闊就擘闊，擘唔到唔好夾硬嚟，係啦，咪就係白膠漿都黐唔翻，搞唔掂。係啊，係啊 ，AA 試下，有冇同學願意試下 ？OK， 係啦，係啦，冇錯，唔好俾機會自己做呢啲。OK， 好，我哋放翻出嚟，係啦，係啦，冇錯啦，我哋又扭下計先，放一放鬆佢。唔識扭計，而家學扭計啦。好，係啊，唔係啊，個個都識啊，好叻啊。OK，好啦，咁我哋做一做太耐冇做嘅跪先，係啦，跪先，係啦，冇錯啦。我哋腳背掂㗎吓，可能嗰邊同學見唔到啊，係咁樣坐翻落去，係啦，腳背唔得，抽筋 ，OK， 係咁樣腳背落，如果你咁樣會可能會抽筋係咪啊？哦 ，OK， 係啦，我知有抽筋嘅，係啦 ，OK， 係。亦都我哋估嘅中國人都係咁樣㗎咋。其實我哋中國人係咁㗎 ，OK？ 咁咧，如果係禮儀嚟講咧，女士就拍埋腳嘅，係啦，
但係我哋男性咧就係咁嘅。有日本人咁樣。我重申一次，日本係跟我哋宋唐朝嘅唐宋嘅時候嘅禮儀嚟嘅，即係我哋以前都係席地而坐嘅，係咪？古時啲凳冇咁高凳嘅，係後期先開始有凳嘅，係。咁同埋咧，如果擘開腳坐嘅時候咧，其實隻腳係搭住嘅，係啦。咁樣搭住嘅時候，佢哋先至上到嚟嘅，係，其實就當做功夫咁。OK， 好，慢慢起身，慢慢起身，唔好，係啦，唔好彈起上嚟，你彈起上嚟我驚噶啦，係啊，啲好耐未試過咁貼地氣，係啊。因為突然間起身啊，成日上落啊，個頭啲血壓係容易唔穩定，咁所以平時你哋自己做運動都係嘅，慢，唔使話咁急，亦都唔使好似平時上堂做咁長時間。但係如果你每日都做咧，少少時間係咁以兩邊望下，跟住轉下手啊，甚至乎轉手嘅時候就又轉埋頸啊，或者跟住隻腳一齊轉啊。好似好繁忙咁，但係時間關係咁已經做完啦，係咪？係咪？咁啊，所以咧，你其實自己平時做咧就簡單啲、輕巧啲就得噶啦。因為有時你喺度等車，你喺度轉冇問題噶，係咪？咁啊，所以其實好多動作。OK， 咁啊，講開手，好耐冇教大家鬆嘅手啦嘛，係啊。咁啊，比較複雜少少啊。OK。我哋拎日左手出嚟，手掌向住自己，係啦，睇下自己有幾多條紋先 ，OK， 係啦，雜紋比較多啊，呢輪真係身體麻麻地。OK， 好，跟住我哋嘅右手係啦，向翻出邊啊，啱唔啱陰陽 ？OK， 將我哋右手嘅手指公掂住手背中間，係啦，係，跟住我哋右手嘅4隻手指掂住我哋嘅左手嘅大魚際，即係手指公下低嗰嚿肉，好厚喎，係好厚嗰嚿肉，冇錯啦，唔夠面皮厚嘅應該。OK， 呢個位跟住我哋將我哋嘅左手手指公指向前邊，係，然後保持呢個姿勢，慢慢放落下低。嗱，覺得扯就停啊，唔好放鬆咗咁樣落喎，咁樣一定落得到嘅喎。係，扭住，然後先至落。係啦，覺得扯就停喺度啊。我哋右手手指公掂住左手嘅手背，右手掂左手嘅手背，其餘嗰4隻手指扣住左手嘅大魚際，即係手指公下低嗰條肉，然後擰過去向前，然後先至慢慢放低佢，係啦。有啲同學已經可以做得好低嘅話，唔好變咗攤手，我哋係扭盡咗佢，然後先放低佢，呢個先真正嘅鬆。好，跟住我哋放翻鬆佢，打開4隻手指，手指公唔離開，然後留意睇住我啊，慢慢起踭轉 ，OK。右手4隻手指啊，指住前邊，扣住小魚際。小魚際即係手指尾呢嚿肉 ，OK。然後雙手慢慢推出，係啦。好，收返嚟，再嚟一次第一個動作，放開佢，轉返佢。嗱，冇離開過㗎隻手指公，掂翻住佢，扭。我錯咗啦。
係，總之你掂住個手背你就唔會錯嘅。你點樣轉都要轉翻轉頭嘅啫。好，跟住慢慢放落去。咁有咩做？拉筋，因為你一直都做唔到，所以你冇拉到筋。OK，OK。你扯點做啊？係啦，咪咁啊？係啊。哦。有冇作用？因為你我見你一直都係咁嘅。OK， 咁你變咗係冇拉筋，你真係變咗產生唔到作用。OK， 再嚟一次教過。OK， 好嘅，重新嚟過。OK， 啊，我哋都係做左手先，好唔好？左手手掌向自己睇住佢，右手就擺出去，係咪？咁啊簡單啦。跟住我哋將右手嘅手指公掂落去手背嗰個叫掌心，係。OK， 係啦，跟住右手四隻手指扣住大魚際，冇錯啦，叻女啦。好，跟住將佢轉左手嘅手指公向前，係啦，咁變成一條直線向前啊，即係咁樣去吓。OK， 扭住隻手，冇錯啦，扭住咗先，然後先至慢慢放低佢。嗱，手腕唔好曲㗎吓，其實即係如果有啲同學呢個動作已經扭得唔夠盡咧，其實就已經拉唔到㗎啦，扭多少少，係啦，咁樣冇錯啦，你覺得扯，然後先至慢慢放去。嗱，唔一定放得好低㗎，你可能呢個角度你已經覺得扯就停啦，唔好硬落啊，硬落真係白膠漿都搞唔掂啊 ，A 都未必搞得掂你啊。好，跟住慢慢落，由得佢慢慢落，得嘅就落低啲。係啦，唔得嘅唔好硬落吓，扯啦，好，陣夠鐘俾你扯。OK， 好，我收翻上嚟，好，我哋打開佢，轉起踭。嗱，我手指公冇離開過手背噶吓，一直都，然後跟住轉，嗱，右手四隻手指向前，擺翻落去，扣住小魚際，你個手掌向佢出先，係啦。揸住，然後推出去。推出去嘅時候，個人唔好跟住出。嗱，好多同學有時做得好似點解好似好虛咁樣，因為你哋推嘅時候咧，個人咁樣飆咗出去。調翻轉，我哋推出去嘅時候，挨後咁樣嘅，好似咁你就會覺得拉住啦。轉咗手啦。係啦 ，OK， 好，收翻埋嚟，再放翻開佢一次 ，OK， 嗱咁樣啦，好似蝴蝶啦 ，OK， 跟住扣住大魚際，扭隻手，轉翻出嚟，係啦，冇錯啦，好多同學開始懂啦，係啦，雖然複雜一啲，但係呢個你學得好咧，你就會鬆，掂住手背，扣住，係啦，唔好捉得太入，好多同學可能咧。捉過龍啊，去到掌心唔啱啊，係就咁曲隻手指微曲，扣住個大魚際得啦，係啦，唔好捉到掌心，因為捉到掌心你自己會另外一隻手自己會扭親啊，係啦，因為嗰隻手要發力嘅 ，OK， 左手而家係左手唔用力㗎，記住，你而家拉緊左手係唔好用力，係靠隻右手去細微去幫助 ，OK， 慢慢放落去。係啦，冇錯。好，收翻上嚟嘅時候，放開佢，變翻隻蝴蝶，轉手向咗前，扣住個小魚際。嗱，唔好伸直隻手指。你哋好多同學咧意念唔啱，係扣。咩叫扣？係 OK， 你咁樣咧就係黏住咗佢唔啱，係扣就得啦。跟住。推出去嘅時候，我哋唔好縮膊，記住係放低個膊頭，伸翻個背向後，係啦，咁你就會覺得扯啲啦，係咪 ？OK， 好，我哋放翻低，放鬆，係啦，我哋試下右手咯喎，我哋右手點啊？睇掌，啱啱陰陽手，
手指公掂手背，左手嘅4隻手指扣住個大魚掣，扣住個大魚掣嚇，唔係擺落去，唔係盡量伸嚇，扣住 ，OK。我哋嘅手腕其實而家做呢隻手，而家右手咧，因為有啲同學咧會曲咗個手腕，其實唔啱㗎嚇，唔啱㗎嚇。記住放鬆去扣住，擰 ，OK， 擰咗直佢，係，然後慢慢放低，係啦，覺得扯就停啦。你啲筋夠鬆就低啲，但係如果你扯你就唔好夾硬落啦。OK， 好，慢慢拎翻上嚟，好，打開佢變蝴蝶。一路轉手踭，轉咗右手掌向出。嗱，其實兩隻手掌都向出啦吓，係啦。我哋將左手4隻手指指向前，然後扣住小魚掣，慢慢推出去。記得個背少少向後，唔係個頭挨向後啊，唔好一跌親啊，係個背啊。知唔知道啊？係啦，好，收翻嚟，放開佢，轉變蝴蝶，係啦，一直都冇離開啊！嗱，一個手指公其實一直都係掂住自己嘅手背嘅嚇，然後點啊？左手嘅4隻手指扣住右手，轉掌，放出。轉錯手，係，唔係太美喎，唔緊要，係 ，OK， 嗱變翻蝴蝶 ，OK， 變翻蝴蝶，兩隻掌心向自己，左手嘅手指公掂住右手嘅手背，係，拎翻出嚟先，你嘅手指都冇拎出嚟。OK， 扣住手指，好，再擰翻出嚟，然後慢慢放翻落去，係啦，好，拎翻上嚟，轉放開蝴蝶，一路起踭轉，兩隻手掌向前，左手嘅4隻手指向前啦，扣住小魚掣。嗱，右手冇變啊，右手都係一直都擺緊而家個姿勢咁樣，係咪？然後慢慢推出去，手指尾揸手指尾方向，係啦，慢慢伸直，係啦，你覺得扯就停啦。明唔明？係啦，好，慢慢放鬆，好啦，大家好緊張，因為點解咁複雜咁難呢？因為呢個係擒拿手嚟嘅，你練得熟嘅話就將人哎呀咁樣去噶啦，係啊，呢個係擒拿手嚟嘅其實，係啦，你要熟練，熟練就有得練啦，唔熟練就冇得練啦。OK， 因為你當熟咗咧，其實咧就借隻手嚟，其實就等於。咁就要鎖住咗對方噶啦，你明唔明啊？咁如果再屈埋嘅話，就會鎖得好死嘅。咁但係自己拉嘅時候咧，就唔屈呢個動作嘅，淨係扭嘅啫。明唔明？就將一個，因為你做呢啲動作做得多夠鬆嘅時候咧，第二日遇啱俾人哋鎖住你嘅手咧，你係有時間甩嘅。你啲筋唔夠鬆，就好快就俾人哋鎖住咗啦。啊，所以點解擒拿手都可以拎嚟鬆筋，就係咁解啦。OK， 好，咁仲有一個動作比較簡單噶啦，相對於頭先嚟講，係簡單好多噶啦。啊，我哋左手先啦，拎出嚟手板，手板向天係因為方便大家睇到嘅啫嚇。OK， 自己做就唔一定係向天，自己向翻自己都得嘅。咁我拎翻出嚟嘅時候，我哋右手擺喺我哋嘅遮曬嘅手指。啊，唔係手掌啊嚇，手指遮晒個手指 ，OK， 揸住佢，
揸住遮嗱咁樣啦，即係咁樣，見唔見到？後面見唔見到？山頂嘅朋友睇唔睇到 ？OK， 好啦，呢個然後跟住我哋做呢個動作，擺喺呢個姿勢，係啦，即係啱啱好，即係好似托盤咁樣嚇，擺喺度，捉住咗呢隻手，帶左手拉落去 ，OK， 撳咗落去啦，然後慢慢放直隻手踭，嗱慢慢放啊，唔好暴力啊，慢慢伸翻出嚟，係啦，係啦，嗱呢個動作越低就越扯嘅，係冇錯，因為如果你覺得喺呢個位置已經覺得扯，你就要停，可以就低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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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唔明？但係唔好鬆咗嚟低就冇用啦，所以喺第一個動作你要鎖住咗個手腕啦。然後慢慢去伸直佢，你會覺得呢啲位係扯嘅，咁就啱啦。OK， 係啦，好，翻上嚟，再做一次，好落，慢慢，係啦，覺得啲手指、手掌，甚至乎手踭嘅位置有啲牽扯。係啦，唔好縮膊啊！縮個膊就鬆晒噶啦。我哋一定要挺胸垂肩，唔好縮個膊嚟做，千祈唔好縮個膊嚟做嚇。我哋係要去咁樣做咧，你就會覺得扯啦。好，放翻鬆佢，轉手，右手手掌，我哋左手捉住4隻手指，然後拉落去。慢慢，係啦。嗱，初頭咧自己做咧慢，初頭自己做要慢，唔好一開始就快。好，拎翻上嚟，再做多次，落，慢慢落，係啦，保持呼吸，慢慢。好，上多次嚟。嗱，首先記住，同學有啲人咧就鬆咗自己嚇，變咗咁樣落係落冇用㗎嚇，一定要鎖咗先，係啦，撳低咗鎖咗先，然後先至慢慢落去咧，你先覺得扯啲嘅，係啦，慢慢係啦，慢慢落，唔係好用力咁解啊，落得慢唔係用力，係只不過係放鬆。我唔想你哋咁快嘅時候有機會整親嚇。咁當然啦，第日你自己咁樣已經係熟咗嘅，咁你就會好快就已經去做咗啦。咁但係而家你自己要慢慢掌握嘅時候，就係要慢慢去掌握，感受下會有咩感覺，會拉扯到啲乜嘢。點解要咁樣做？係因為你一定要係繃直咗另外嗰4隻手指，因為嗰4隻手指如果係曲嘅話咧，你做呢個係冇乜扯嘅，你會發覺係冇乜效果嘅，所以一定要係鎖翻直啲手指佢，其實係鎖翻直啲手指，跟住你落去咧，你就會覺得鬆啦，明唔明 ？OK， 好啊，因為呢個動作其實就係等於有啲人企喺度或者坐喺度做呢一個嘅動作嘅。嗱，以前我記得以前教過其他同學咧，喺做一個跪坐嘅時候咧，係可以順便做呢個嘅，係可以順便做嘅呢啲嚇，一定可以咁樣去拉。咁但係咧，企喺度亦都可以做頭先嗰3個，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嘅我哋叫做反關節技啊，或者係擒拿手啊咁樣嘅呢啲動作嘅，因為呢一個真係又係一啲技法嚟嘅，咁但係都係講過啦，呢啲技法就正正啱我哋拎嚟鬆筋啦，因為呢啲已經大家做過啦，已經夠鬆啦，咁我哋又要再做一啲深啲嘅動作啦，係啊，咁係比較深，真係好複雜係嘛做呢個，但係呢個如果你哋做慣咗咧，你就可以好輕鬆去3個動作就喺度配合啦，係啦，慢慢去玩，翻去慢慢複習翻。
慢慢去掌握翻，咁就會好啲嚇。我哋好，仲有時間就少少做翻少少易筋經頭嗰幾式，好嘛？係啦。好，做幾下啦，做幾下就收工啦。OK， 好，我哋雙腳拍埋，腳趾擘開啊，90度咁樣，係好。跟住我哋做一個易筋經嘅委陀獻柱，吸氣上，呼氣入，合十收埋，吸氣，放鬆，呼氣，聚一聚佢。吸氣上，出氣，呼氣，吸氣分開，橫擔降魔柱，推向兩邊，掌托天門，垂手，呼氣，吸氣，轉掌，呼氣，趌腳，金剛勢。好，呼氣落，開咗腳，擲星換斗，左手望住左上掌心，轉掌換斗，呼氣，好，分手，擲星。好，望掌心出，轉掌，好，呼氣落，倒曳九牛尾，左邊左手左腳喺前，褪你嘅右腳，好。轉手握拳，前後手一齊做，坐後拉手，望住你嘅拳，推返出去，將個重心轉移返喺前腳，好，轉手，褪你嘅左腳，轉握拳，望拳。坐後，好，伸出 ，OK， 好，放返低，好啦，好多都係唔記得啦，唔緊要，收工。隨手未啊？而家係練做埋收工 ，OK， 個個講收工 ，OK， 好。提肛挺胸舌頂上顎，記得儲口水，隨手吸氣，呼氣，吸，呼，吸，記得弄舌，好，陰陽抱。吞一、二、三，好，放鬆，好啦，真係收工啦。